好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聖經點樣講憂慮嘅咧啊。咁其實咧，你聽我講咗咁耐，呢個一個好重要嘅轉折點啊，係啦。咁咧就而且呢個咧係一向以嚟喺即係基督徒啊教會裏邊咧時時都講嘅，呢個耳熟能詳嘅差唔多，就係咧就係講憂慮咯喎。咁其實主耶穌花咗咁長嘅篇幅，其實佢係預備就係講呢一番説話嘅。咁所以咧，既然係咁嘅話，咁呢一番説話，你就可想而知嗰個重要性。咁同埋咧，你都可以體察到咧，主耶穌係好明白我哋人生嘅噃嚇。咁咧，所以咧今日咧就好好地想為大家分享下呢一段經文啊。咁咧就其實呢個經文比較長。咁啊，裏邊個內容咧，其實即係好豐富啦啊！就算一段經文仔都可以講好耐。咁但係要將嗰個重點啊，我只係提嗰個重點添啫嚇，都可能要2次啊，時間有限。咁就不如咁啦。而家咧，我預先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嚇比較長少少。咁希望大家留意咯喎。咁咧，其實裏邊咧，我想預先話俾大家聽咧，其實裏邊咧就有講緊2種生命係啦，有3個所以係啦，2個生命3個所以。然後咧，你聽嗰時咧，你可能留意下，睇你聽唔聽得出究竟佢想講乜嘢咧，好冇？係啦，就係馬太福音嘅6章25節到34節，基本上就係6章嘅尾部嚇，尾段。好，咁佢講咩呢？佢話：所以我告訴你們，不要為生命憂慮吃什麼、喝什麼；為身體憂慮穿什麼。生命不勝於飲食嗎？身體不勝於衣裳嗎？你們看那天上嘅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聚在倉裏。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他，你們不比飛鳥更重要嗎？你們哪一個能用思慮使壽數加多1刻呢？為何為衣裳憂慮呢？你想野地裏嘅百合花怎樣長起來，也不勞苦，也不紡線。然而我告訴你們，就係所羅門極榮華嘅時候，他所穿戴的還不如這一朵花呢。你們這小信的人野地裏嘅草今天還在，明天就掉到爐裏，神還給他們這樣裝飾，何況你們呢？所以不要憂慮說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們需用的這一切，你們的天父是知道的。你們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一天的難處，一天當就夠了。比較長少少咁今次讀咗啦。咁因為要去將嗰幾個重點掹出嚟咧，就要花啲時間好啦，咁咧就咁頭先講過啦咁其實我都講呢個都講咗好耐啦，但係我基本上每着段解嘅咁等大家，因為佢每一句都係有一個核心意義嘅所以咧如果當場你聽主耶穌講咧，你聽完之後咧，我翻去都可能要諗10日10夜，究竟佢講咗乜嘢因為內容豐富。咁但係咧，我再講啦，佢講咁多嘢咧，為着就係想講呢番説話嘅。咁所以咁就變咗呢個就係一個即係我哋要花多啲時間去明白，都係值得嘅喎。咁頭先我提過就話有2個生命，3個所以。咁咧其實
主耶穌都會明白㗎啦。咁啊，人生在世啊，咁其實我哋大部分嘅人啊，其實主耶穌冇怪過我哋信唔信主啊之類嘅問題。佢基本上佢係關心所有人嘅，信唔信佢都關心啊。咁其實咧，佢知道我哋嘅人生啊，就真係即係身不由己啊。咁就因為唔係話你想去同人爭啊，咁但係呢個世界就個個都去爭㗎啦，係咪？你唔去爭嘅話，你揾唔到食㗎嘛。咁所以咧即係憂慮咧係好自然嘅事嚟嘅啊。咁所以咧主耶穌都知道我哋會有憂慮啊。即係就算你信佢好，唔信佢好，佢都明白啊。我哋其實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好多都係不由自主嘅啊。咁即係唔係話你想同人爭咁，但係你唔爭又唔得嘅喎。咁所以咧呢啲生活嘅壓力咧主耶穌係明白嘅。咁所以咧喺聖經佢用咗生命嘅咁其實佢嗰度咧講緊兩種生命嘅喎嗱，用中文咧可能會容易啲明白。咁其實咧生命咁用翻我上次講啦記住有廣義同狹義啦。其實個生命就係又有廣義同狹義嘅噃咁狹義嘅生命就係我哋嘅我哋時話我哋嘅生命健康即係我哋嘅生活咁佢整體上咧你可以用生命嚟講啦因為我哋話我哋冇咗條命，咁就話咁梗係一命嗚呼啦嘅意思。咁嗰個係生命啦你可以用呢個嚟理解生命咁廣義嘅生命咧，其實喺呢度嚟講咧，其實佢講人生嘅。咁所以咧頭一節佢當話到最後佢講到佢話生命不勝於飲食嗎咁樣咁其實佢嘅意思就係話你嘅人生唔係比即係你飲食衣裳更重要咩？係咪當然咁我哋生活嚟講咁梗係要飲食啦。如果唔係就咁真係快啲見上帝。但係佢意思就係話我哋嘅生活同我哋嘅生命人生其實應該係記住係人生係廣義我哋嘅生活咧就係狹義，但係個廣義嘅人生係包括我哋嘅生活嘅喎兩個分唔開嘅。不過咧一個就比較detail 啲我哋每日做嘅嘢，但係就唔好忘記我哋個初衷我哋有我哋嘅人生OK 好，咁呢個咧就即係好簡單咁解一解就係如果你能夠將嗰個生活所需嘅東西同嗰個人生係分開嚟睇嗰陣時候咧，你就會好容易明白呢段經文講乜嘢㗎咯噃。咁亦都想提一提咧因為咧呢段經文唔係咁簡單嘅。其實我諗咗可唔可以一次過講晒，其實講唔晒咁所以咧我要分開嚟講。咁亦都將一啲經驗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咧就曾經有段日子咧我太太又要走去睇中醫嘅咁咧就我係八卦嘅我跟埋去咁咧就睇中醫嗰時候咧，個中醫就問我太太呢樣嗰樣咁樣咁把脈嗰陣時候問呢樣問嗰樣又叫佢睇下隻眼睇到即係五官咁樣啦咁佢問完之後咧咁我等佢開緊方嗰時候，到我問佢咯究竟你講緊嗰啲咩火咩濕咩熱係乜東東嚟嘅咧咁樣咁呢個老嘅中醫咧又好好人嘅喎佢係咁盡量解釋俾我聽啦咁佢係講國語嘅，我都係聽得一半半嘅啫而且係好北方啲嘅國語咁我就聽得麻麻地嘅，不過大概明白佢嘅意思嘅。咁有樣嘢咧，我喺佢身上學到嘅或者同大家分享下都係嘅咁咧通常咧即係佢話個肝火佢話用個肝火，咁其實嗰啲火熱濕濕其實係一種代表嚟嘅啫佢唔係話你真係你啲皮膚濕咗你身體裏邊有真係着咗火唔係呢個，其實佢係一個 metaphor 即係一個比喻隱喻啦嘅意思嚟嘅啫。即係聖經都好多用隱喻噶咁你唔可以直接解噶嘛咁究竟佢個火同埋佢個濕代表咩咧？佢話肝火咁佢話佢講咗一樣嘢好有趣嘅。
佢話咧，尤其是咧，我哋做文書啊、電腦啊呢啲咧我哋肝火咧就會好盛噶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我哋想做好佢嗰陣時，嗰個逼自己去做好佢嗰個，就會令到個肝受壓力，而令到個肝發炎咁肝火個火咧，火係細火啦點都要有少少火嘅如果唔係咧，你個人就冇乜動力咁但係個火大得滯咧，個火如果有兩個火咧，就變成炎噶咯，變成肝炎啦。咁所以其實肝火咧，其實間接係你個肝係輕微發炎，因為你好勞動，唔係勞動係你好掛心你要做嘅事好緊張要做好佢，所以咧你就會影響個肝咁佢講咗一樣嘢好簡單咧，就話你試下咧，佢話咧你揾啲馬頭菇呢，佢哋係冇肝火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嗰日做完嘅嘢咧，賺咗嘅錢咧，佢就可以將成件工作就放下嚟，就唔會帶翻屋企嘅。係我哋現代嘅人，尤其是做電腦嗰啲咧除咗你朝九晚五會做嘢有肝火之外咧，你翻到屋企咧啲火繼續因為你繼續去傷你個肝去做公司嘅嘢，所以咧你個火就唔熄嘅，所以你個肝咧就會變成受壓力啦咁樣。咁佢頭先講到就話個菇呢係冇呢樣嘢，因為佢哋嘅係靠勞動去揾食嘅，佢一唔勞動咧，佢就冇壓力噶咯喎。咁所以咧佢哋反而更健康，因為咧佢哋個肝係冇問題嘅，因為翻到屋企咧瞓覺食嘢咁幾開心係咪？因為佢冇壓力㗎，因為佢就唔需要擔心第二日佢就再去一定會有人揾佢做嘢嘅譬如話去掘地或者去搬嘢咁樣，佢係做勞動體力嘅人咁所以咧佢講到呢一種咧，你就會明白原來其實同呢度講嘅經文咧就好相近嘅，係啦。咁佢就話咧佢第一個所以咧就係將前邊講咗好多好多嘅教導嚟到呢一點咧，就想同我哋講就係佢話嗰個經文嘅開端咧就係話，喂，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唔好為着生命嘅緣故去憂慮你食乜嘢飲乜嘢為身體咧去憂慮穿啲乜嘢。咁咧上面嗰個生命咧即係等於我哋嘅生活，下邊佢就講話生命不勝於飲食嘛，身體不勝於衣裳嘛。佢下邊嗰個咧就係比較廣義嘅人生。佢話喂，我哋人生唔係淨係做嘢嘅噃，千祈唔好本末倒置即係話咧，我哋平時嘅生活係需要着重咁我哋梗係要去做嘢啦，但係千祈唔好本末倒置，就係變咗個工作變成係我哋嘅人生我哋人生比我哋嘅工作更加大更加重要所以咧其實喺呢度就係提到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喺呢度呢個經文淨係第一段呢個咧，其實已經俾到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俾我哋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嘅憂慮咧唔係身體一個 physical 嘅問題嚟嘅，原來嗰個係個心嘅問題。我再講多次，好多人以為個憂慮咧係因為我哋揾得唔夠佢以為係一個 physical 嘅問題，一個現實嘅問題好多人就以為係現實嘅問題，所以咧佢哋不斷去揾多啲，諗住就係揾多啲，咁我咪更加安全，咁我少啲憂慮咯，係咪？主耶穌話唔係喎，佢話咧憂慮咧其實係個心靈嘅問題，唔係實質嘅問題。所以咧你就算揾得全世界嘅話咧，都唔代表你冇憂慮。反而調翻轉，就算你實質嗰度可能掹緊，但係你個心靈揾到嗰個答案之後咧，咁就連憂慮都冇埋。咁所以咧有時我諗大家都會聽一個比喻咧，就話
哇！啲有錢人咧其實係好憂慮嘅，因為點解咧？佢驚唔見咗自己嗰啲揾翻嚟嘅錢啊！反而窮人咧，佢係少憂慮喎啊，因為咧佢係餐揾餐食啊，餐餐清啊，咁所以咧佢哋係冇憂慮嘅喎啊，咁所以咧反而窮人啊開心過做有錢人嘅喎，咁啊，所以咧呢啲其實都係帶出一個點咧，就係記住嚇，憂慮呢個問題唔係實質問題嚟㗎，憂慮係一個心靈上嘅問題。咁所以咧啊，即係對症下藥啦啊，所以咧就真係要聽一聽究竟主耶穌佢點樣講啊醫治憂慮啊。咁咧今日我淨係個引言都講咗咁耐啦啊，咁我下次再詳細啲講，究竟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嘅人生裏邊產生嘅憂慮啊。咁啊好，咁啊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好，拜拜。